好，準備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媽咪話俾我聽有4季，但係我淨係感受到有好熱同埋好凍。我最中意嘅動物北極熊，因為太熱，所以北極熊冇咗個屋企啦。爹哋成日都話帶我去睇星星，但係我望嘅都係見到街燈，我睇唔到星星啊。媽咪話空氣唔好就戴口罩。如果空氣一直都唔好，咁我要成日都戴口罩？空氣係地球上每一種生物嘅必需品啦，而我哋唔好去用盡或者去破壞呢啲自然資源，咁我哋嘅下一代就會有更好嘅生活。濫用能源其實係預知緊佢哋嘅未來。今日我哋用嘅資源，其實係我哋向下一代借翻嚟嘅。我哋呢代製造嘅垃圾唔應該成為下一代成長嘅包袱，更重要嘅咧係守護將來要留俾下一代嘅大自然。環保未來同你出發，呢就係陽光慳電年，一入年愛就識得唱歌提大家熄燈慳電。呢個係廚餘閃電爐，佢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口去攤廚餘，佢會光速食晒啲廚餘，唔會嘥嘢食。呢度係飛天勁跑鞋，佢會快速帶你哋去車站，佢唔會噴廢氣，咁我哋就唔使戴口罩啦。我哋係小朋友，但我哋唔幼稚。我哋知道呢一刻冇呢啲法寶，但係我哋有你哋有能力，由今日開始錫住地球，唔好等我哋大個咗先至同我哋講對唔住。